後由細食到大嘅大班冰皮月餅已經執咗粒啦，所以依家我都唔知可以食咩好。自從冇咗冰皮月餅之後咧，我轉戰咗食奶黃月餅。今日就介紹4款奶黃月餅俾大家精選咗。你想試邊個先啊？係，哎呀，諗緊。大家可以 show 下呢啲有咩咁特別先？呢個就車滑版嘅。哇，點解你會中意呢一個啊？呢一款你知唔知係咩啊？係咩牌子啊？美心流心奶黃月餅。啱啦，冇錯。咁呢一款咧，其實係每年都會出嘅佢。咁呢個咧就長方形盒啦。咁今年個設計咧就係比較佢有啲似星座嗰啲 feel。我覺得佢嗰啲圖畫咧有啲兔仔啊，有啲似。我有啲覺得 mix 咗外國嘅一啲係咯星座啊嗰啲咁嘅爸爸嗰啲感覺圖畫。嘢嚟喎。係咯，但係其實佢有啲中國古風啊，唔好理佢啦。事不宜遲，係咪好肚餓？ Yes。咁試食啦。咁就每日開一個嚟試下先啦。如果佢有唔同味嘅，都可以試唔同味嘅。咁佢裏面都有張卡嘅。係啦，原來佢係呢個係星月賀典的祝福喎。全新嘅包裝原來真係有一個插畫家 Frankie 張文儀設計喎，唔怪得知啦，佢係有個設計師嘅，叫星月慶典祝福喎呢一個。咁可以開始食未啊？可以，咁啊首先切咗先啦，你幫我開咗個包就裝先啦。冇咗一個嘅。我呢個出嚟嘛，你幫我開個包裝先啦。呢度啊，唔該，幫我搣開咗膠袋先啦。食一個就滯啦。唔係切開俾人哋睇先，咁要睇你剝開佢先。你唔好攞把刀對我。呢個安全刀嚟嘅，兒童都可以用㗎呢一隻。係啊。俾我試下。好，我哋試啊。咁加唔加到人㗎？你切一半得啦，我同你一件。係攞呢嚿嘢出嚟先。撳實佢，唔好啊，唔好啊。咁樣，係啊，咁樣切咪得咯。咁應該俾人哋睇下個裡面先，唔好咁心急住。好。嗱，咁其實佢係有啲流心嘅，其實佢係有啲流心㗎。不過咧，可能叮咗會更加好啦，但係依家呢度冇嘅，所以試下先。熟熟啊！我諗住去執啊，真係好多考慮啊！咁睇到得啊！點解會咁樣嘅啊？可能佢啱啱食咗一下，佢甩咗出嚟啊！你有咩嘢話？咁佢都好濃郁嘅，好唔好味咧？覺得？好。一如以往都係咁好味啊！呢個，因為每年都會有人送啦，或者係自己都會買呢一個月餅，因為佢多個裝啦，個味都唔差嘅。咁另外咧，食完呢個之後咧，就可以 next 啦。因為其實佢幾抵食嘅，咁多個裝，大家可以參考下啦。因為唔同信用卡咧，佢又有唔同優惠，好似200美度咯。加食 Ocean Park 啊！呢個就係黃月出品嘅，同邊個聯乘話？呢個係 Ocean Park。係啦，聯乘嘅一個熊貓嘅一個 crossover 嘅月餅啦，佢叫做明月流心雙花月餅。咁佢有2個味嘅，一個就係流心綠茶啦，另外一個咧就係流心奶黃啦。係咪食 Ocean Park 啊？咁你覺得哇好靚啊！佢有個細佬同乜嘢啊？家姐咯，睇到點開㗎呢個？我有個皮盒㗎喎，咁似皇上嗰啲點。呢個月餅咧，除咗靚之外咧，其實咧佢個部分收益咧可以去做翻一個熊貓保育計劃㗎，大家可以多多支持啊！哇！佢仲要教我哋咧可以加熱佢喎，焗爐焗150度或者煎。邊個好咧？因為我用平底鍋煎一煎佢喎。咁佢仲介紹我哋飲普洱茶添。試呢個啊？呢個係冇寫咩味㗎？呢個綠茶嚟㗎喎。係，我唔食綠茶嘅。知道你啦，咁你攞翻第2個圖案，攞兔仔圖案嗰個，都係流心奶黃餅咯，咁即係綠茶嗰個陣間我試啊。嗱，你搣咗個包裝先啦，唔該幫我。但係我唔想食流心嗰個。咁即係點啊？你食咩啊？食第2個月餅唔得咩？呢個係第2個牌子嘅流心奶黃月餅，你試唔試？係試下咯。但係又係流心奶。你食咗一塊啫嘛，啱啱，有冇可以幫助下？你唔係試食者嚟嘅咩？咁佢搣開咗之後咧，呢一個咧係一個兔仔嘅圖案啦，呢個係流心奶黃月。另外一個咧熊貓圖案嗰個咧就係綠茶味嚟嘅。但係阿少爺話唔食綠茶味啊，少爺。呢個咧明顯切落去咧係比啱啱嗰個實啲嘅，我覺得佢個料唔同啦，因為佢有啲啜住把刀嘅。佢都係有輕微嘅流心喺中間，因為可能未加熱，如果加咗熱就會震撼啲啦。你陣間話俾我聽，覺得邊個最好食㗎？我覺得啱啱嗰個好似。我覺得呢個蛋黃味重啲，個味，個奶味啊，冇啱啱個咁香。
因為我覺得佢個蛋黃個濃度高啲嘅，所以佢好似咧啱啱切落去嗰下咧係實啲咯。係啊，咁可以試邊個先啊？呢個有幾多個㗎？開咗先知喎，呢個包裝唔記得喎。咁你快啲揀啦，杜偉咪，杜偉咪。我識開啊！呢個好震撼㗎，俾大家睇下先啦。呢個咁樣嘅，佢係好古法嘅雕塑咁樣啦。古法定古老啊？古老同古法只差一線㗎咋，都係嗰啲嘢啦。跟住打開咗之後咧，噔噔噔噔，有3個。係啦。跟住依家可能有3個，所以就可能有6個啦。知唔知兩個字寫咩啊？萬豪啊！萬豪金店出嘅，萬豪酒店出嘅一個月餅嚟嘅奶黃月餅。咁佢咧個包裝比較奢華啲嘅，古風啲嘅。跟住然之後咧，有飲啊！有檸檬茶等陣先。阿助手可唔可以俾啲檸檬茶嚟？跟住下面咧就有咁樣爸爸，檸檬茶，檸檬茶。有呢度，唔好打開個鏈。點解嘅？點解唔好打開個鏈啊？後面有個神秘人匿埋咗㗎嘛。爸爸，飲檸檬茶啦，係又要賣廣告啦喺度。好好飲！哎呀，你唔好飲先啦，我好餓。哇，好凍喎！咁佢就呢個盒咧，真係可以留翻咧做首飾箱啦，係，即係覺得佢好精緻啊！幫我擺翻啦。好啊，等先，俾大家欣賞下先呢個盒。咁呢個又係奶黃月餅喎。又係奶黃月餅，咁多個奶黃月餅。都話精選咗4款奶黃月餅，有冇聽㗎？不過你可以試呢個嘅果仁咯，呢個開心果，但係已經開咗啦，食埋佢啦。好少啫，每人得個半塊每件。你個甜品王，但係呢個 size 明顯細啲，好似特別。哦，切完之後咧，覺得佢係有種咧，好似酥咁樣，佢唔係流心嘅喎，好似曲奇咁樣咯，我覺得佢個感覺。你攞呢個盛住嚟食啊！喂，掉得嚟都係啊。唔係，其實都幾香嘅，不過佢唔流心咁解啫。你覺得咧？你覺得咧嚇？我點知啊？一定要俾意見㗎嚇。唔係啊，食藍心啊，仲得流心。咁呢個覺得佢中間嗰啲酥咧有啲似曲奇嗰啲味，覺得佢個奶同埋嗰個流心，即係個蛋黃香都唔係特別重，但係佢個質地比較特別啲，我覺得有啲似曲奇。又食流心啊？呢個最後一個啦，最後一個壓軸出場嘅，就係佢唔係流心啊，終於嚇！開心，係喎。開心果軟心啦，呢個係，另外就係夏威夷果仁焦糖咖啡啦，終於唔係流心啦。可以睇下個樣先，有冇？係啦，松鼠嘅綠色包裝，呢個都係美心嘅。睇下先。果仁蜜語。開心果係綠色㗎。係啊。咁試開心果先啦，轉頭再試咖啡。你真係有 show 俾人哋睇喎，你醒目喎。嗰個松鼠圖案啦，嗰個係咪啊？你睇唔睇到啊 MS 即係咩意思啊？MX 啊，MX 係美心嘅一個標誌咯，即係好似你敏華咁樣特別。你拍咗好多秒喎。係啊，切開佢，噔。哇！等睇下裏面先。最後一個啦，終於。佢裏面咧係好似麻薯咁樣個。麻薯。佢話軟心啊嘛，所以係咁樣噶。睇下佢有冇果仁喺入邊先，有冇啲開心果？你知唔知開心果係好有營養價值㗎？我知道。好香啊！勁香果仁味嘅呢個。可能食咗咁多，我都係奶黃呢個最出色啦，係咪啊？食埋呢個咩？咖啡嚟㗎，你唔食得肯定。我唔想話我食咯。食咗咁多個，請俾翻。請俾翻。唔好揈嚟揈去啊！錄緊啊！你仲喺度做咩啊？吞咗佢先啦。覺得點樣啊？幾好。覺得邊個最好啊？咁多個之中。嚇？第一嗰個。原來你最中意食第一啊？阿少爺話最中意食係第一嗰個喎。
第一嗰個就係美心流心奶黃月餅最經典嗰款。我仲以為你會中意曲奇嗰個添，類似曲奇嗰個。咁佢唔試個咖啡同埋綠茶味咧，咁我可以試俾大家睇啦。咁可以切開俾大家望下先。咁另外你慢慢照嘅喎，你唔好走咗去喎，繼續坐翻喺度喎，未完結嘅喎，仲做影緊你嘅喎。咁呢一個咧就係流心綠茶啦，即係黃月嗰個熊貓嗰個 crossover 啦。佢唔食綠茶，我食啦。哇！切開佢係流心嘅呢個，哇，黑色嘅喎。唔係黑色，綠色嚟嘅，佢深綠色。你要唔要試一啖啊？唔要。佢個皮咧就外脆嘅，中間嗰啲有啲似蓮蓉咁樣嘅，應該係佢將啲綠茶咧打咗成一個蓮蓉嘅質地啦，然後中間再加個流心嘅醬，係3重口感。如果你覺得口感上面咧呢個真係最出色啦，因為佢個皮真係脆啊！我覺得如果加熱去食呢個好出色㗎，因為唔可以走咗去嘅，點解？唔可以嘅，呢個嚟㗎。你拍到幾時啊？你係咪拍到呢度變咗100啊？我試埋嗰個咖啡就完結啦。我原來咧呢一個咧特別大粒㗎，我哋對比翻。點解你呢個食一半又唔食一半嘅？一陣先食啦，唔使影晒食成個嘛，我切俾人睇啫嘛。咁另外呢一個咧就係咖啡，哇，嗰個好實啊！你切咗啲綠色落去喎。因為佢本身啱啱個黐咗啲醬落去，哇！唔好似咁難切啦，佢裡面敷晒全部果仁嚟㗎，你睇下，即係如果中意食5仁嗰啲，望下，你睇下一粒粒。如果中意食5仁月餅嘅人咧，可以試呢個喎，但係佢又冇5仁嗰個咁，即係咁懷舊，佢有少少新派啲嘅感覺。呢個口感都好多層次。俾我聞下。佢有啲個味道好似幾好。佢咖啡唔係好重咗，你試唔試一啖啊？因為我覺得佢有啲似食緊馬仔嘅感覺啊！呢個，因為馬仔係咪幾粒嘢黐埋一齊，跟住後好中軟嘅，咁佢呢個有啲似嗰個感覺。啲果仁勁多，不過呢個咧係會漏啲嘅，因為佢好多果仁啊嘛。咁如果我自己中意嘅話咧，如果流心奶黃月餅咧，我真係覺得美心最好食，我同你一樣。但係如果你講個口感嘅話咧，黃月呢個綠茶咧真係好出色，我俾佢同埋黃月呢個綠茶係最高分。大家可以參考下，祝大家中秋節，中秋節快樂！你講大家中秋節快樂！大家中秋節快樂！再見！多謝 Please 收睇。like share 訂閱。講咗重點 ，good，下次再見，拜下次再見，拜。拜拜。